歡迎嚟到兩個周圍走啊！咁今次呢，我哋就跟美美假期呢去咗呢一個3日2夜嘅聖誕嘅團啦。咁第一站呢，我哋就嚟到英姐酒樓呢度食晏啦。咁一齊睇下呢有啲咩餸食啦。咁食完晏之後呢，我哋就嚟咗呢一個清遠雞嘅文化博物館啦。咁呢度呢，就有講清遠雞嘅歷史啦，同埋一啲嘅文化嘅。咁一齊睇下呢個嘅博物館呢有啲咩睇啦。咁之後呢，我哋呢就嚟到呢一個清遠麻雞歡樂世界嗰度呢，就玩呢一個嘅機動遊戲嘅。咁呢，佢就有張券啦，咁就可以玩一次呢一個嘅機動遊戲嘅。咁本身呢，就諗住玩呢一個嘅摩天輪啦，但係因為太大風嘅關係呢，摩天輪就閂咗嘅。咁我哋呢，就轉咗呢去玩呢一個嘅碰碰車。咁住方面呢，我哋今次呢，就入住呢個希爾頓寬頻酒店嘅。咁一齊睇下呢間房係點噶啦。咁之後呢，晚餐呢，我哋就嚟到大鄉里山莊呢一度呢，食呢一個嘅圍餐嘅。咁一齊睇下呢有啲咩食啦。咁食完飯之後呢，我哋呢就嚟咗呢一條嘅步行街呢嚟行下嘅。咁呢度呢，有蜜雪冰城啦，同埋有唔同嘅小店呢可以去行嘅，咁都幾好行嘅。咁一齊睇下呢條步行街呢有啲咩行啦。咁到第二朝呢，我哋呢就食酒店自助餐嘅。咁一齊睇下呢個酒店自助餐呢有啲咩食啦。食完早餐之後呢，我哋就搭車嚟到古龍峽玩嘅。咁一齊睇下呢古龍峽呢一度呢有啲咩睇，有啲咩玩啦。咁入到去呢，咁就見到呢有唔同嘅攤檔呢去賣嘢啦，同埋呢有唔同嘅嘢去玩嘅。咁之後呢，我哋就搭旅遊巴呢上去古龍峽呢一個嘅園區嘅。咁呢一度呢，就有條叫做雲天波壩嘅天空橋啦，天空玻璃橋嘅。咁行入玻璃橋之前呢，我哋就要着鞋套嘅。咁一齊睇下呢條玻璃橋呢係點嘅樣噶啦。咁去完古龍峽之後呢，我哋呢就嚟到麻雞村呢一間嘅餐廳呢，去食呢一個嘅清遠雞打邊爐嘅。一齊睇下呢有啲咩食啦。咁到第二日呢，我哋就住呢一個嘅溫德姆花園酒店嘅。咁一齊睇下呢間酒店呢係咩樣嘅。咁呢間酒店呢好好嘅，除咗呢佢有一個公共嘅溫泉區之外呢，每間房呢都會有一個呢自己嘅溫泉嘅 area 呢，去俾大家呢去浸溫泉嘅。咁
check in 完之後呢，我哋就落咗嚟樓下呢個位置呢，就去浸溫泉啦，同埋睇下有啲咩水上嘅設施呢可以玩嘅。咁一齊睇下呢度有啲咩嘅溫泉浸啦，同埋有啲咩嘅水上設施啦。另外呢度都會有 gym room 啦，同埋有一個俾小朋友玩嘅地方嘅。咁到咗夜晚呢，我哋就食酒店嘅海鮮自助晚餐嘅。咁一齊睇下呢一個自助晚餐呢有啲咩食啦。飽之後呢，我哋見呢附近呢有一啲賣煙花嘅鋪頭啦，咁所以我哋就去咗呢買煙花玩嘅。咁呢度啲煙花款式呢都幾多嘅，而且呢價錢都好合理嘅。咁我哋呢就喺出邊嘅空地嗰度呢就玩煙花嘅，咁同時呢亦都有煙花睇嘅。睇完同玩完煙花之後呢，我哋就返酒店呢食宵夜嘅。咁宵夜呢就會係淥麵為主嘅。咁一齊睇下有啲咩食啦。咁到咗第二日呢，我哋就食酒店嘅自助早餐嘅。咁一齊睇下呢個自助早餐有啲咩食啦。咁到晏晝呢，我哋就嚟到呢一個好福氣農莊呢一度呢，就食晏晝飯嘅。咁一齊睇下呢圍餐有啲咩餸食啦。咁最後呢，我哋就參觀咗呢一個中國傳統村落潭石村嘅。咁呢，我哋呢就去見到呢舊式嘅一啲嘅建築啦，同埋呢有一啲嘅唔同嘅文化喺度嘅。今日條片呢就嚟到呢度啦，記得 CLSS 同埋訂閱我嘅 channel啊！我哋下條片再見，拜拜。